今集 JT 試車，我揾埋 Mac 同我一齊試車。咁今集嘅故事內容就係 AMG GT4。咁我哋由個車頭講起啊。其實成個頭冚啊、頭泵把啊、沙板咧都係 dry carbon 嚟嘅，同街車有少少唔同啦。呢架車個外形咧同 GT 泵把一樣，但係呢個底膽咧同 GT 一樣行波子嘅底膽啦。咁啊多咗塊底板啦、旗仔啦。咁啊水箱咧同埋呢個intercooler 擺法咧同街車有少少唔同好多。嗱咁啊避震啦，成架車用 KW two-way suspension 啦，就由 AMG 佢哋自己調校啦。壁就用 AP 嘅頭6尾4啦，頭就係400mm 嘅比條啦，尾就360啦。你覺得個 brake 點樣啊 Mac？呢個 brake 好正啊！真係你可以用好大力咁樣踩住個 brake 咧，跟住架車會真係你 feel 到有時真係而家太遲啦，但係其實個 brake 係好好用嘅。點解係咁講咧？因為架車有 ABS 嘅，呢個賽車 ABS 啦，有 section control。咁啊，另外車尾咧，佢嘅定幅咧有11段調校嘅。咁我之前咧好多朋友咧問我買嘅定幅裝喺街車又得唔得咧？好多個問完之後就落空咗。點解咧？我帶你睇下，呢個 adapter 咧成組有咩賣？如果你就咁裝，你裝唔到。同埋因為咧你街車咧係玻璃呢個膠片嚟，成個設計都唔同咯，就擺唔翻落去嘅。咁呢架車我哋開下車門俾大家睇下。咁你睇下呢度咧，呢個軚盤有個 quick release 掣嘅。就可以好快咁樣俾你，即係上落車啊，咁樣可以掛住喺度。你人哋即係換車手嗰陣時咧，就可以好快咁樣跳入嚟咯。咁你睇下個軚盤咧，有好多唔同掣嘅。呢度咧就係 start stop，就係着車。呢度有個 pit speed 啦，跟住有咩得意咧？呢度咧有個 drinks button，你撳咧，如果你即係揸下車好易頸渴咧，可以撳呢個掣咧，就可以飲少少水。如果裝咗個水樽嘅話，咁你見到呢個中間呢個 control panel 咧就好多唔同掣嘅，最主要咧係呢兩個咧就係 traction control 同埋 ABS。如果你出彎咧覺得好多 wheel spin 啊，你可以轉呢個 traction control setting，等你控制好個 wheel spin。ABS 都係呢度都可以校嘅。你覺得踩 brake 嗰時 lock 得太多啊，或者可能你入彎嗰時推頭啊，都可以轉個 ABS setting。呢個都會影響到個感覺嘅。OK，好，同大家分享。譬如咧鬥耐力賽啊，咁咧其實大家高度都唔同噶嘛。咁你點樣做咧？其實咧佢踩環下低有個咧可以較前㗎，我拉第一打，仲有拱前，好短時間1秒解唔晒。另外咧個 pedal 咧拉一個桿咧，個 pedal 咧可以褪前褪後嘅。而家我上車試先，啱啱到啊咩？
啱啱線啦，哇，比我快咗半秒。有咩感覺啊？架車好揸咯。呢架 AMG GT4 真係好穩定一架車。你真係入彎你真係可以推咯，就唔似可能即係其他車啊，又個 feeling 好似個尾成日甩啊，或者個頭即係成日推啊咁。我哋今朝其實咧第一次就我試啦，頭先睇完，第二隻佢試啦，我咧就尾鼻槍度調校咗啲嗰個 rebound 啦，因為嗰陣時車個 body wall 好犀利啊嘛。同埋咧呢個上年2021個 BOP 其實我冇揸過，因為佢個 power 轉咗 level 2啦，咁同埋個 Y 有少少唔同咗啦，咁我都好驚喜啊！因為之前咧呢架車嘅 level 1咧直頭係冇競爭力㗎。我覺得咧，如果再有我再時間咧，我就可以準備多1-2個新胎咧，喺度再試一架車可以再快啲。係啊，我諗新胎同埋即係揸好啲個圈，同埋再可能再調校少少嘢咧，我諗都應該做到。之前真係冇可能嘅，因為咧點揸都係44啊，俾你搏到43秒尾咧都係半個圈，一個半個圈，但係就同其他品牌啲車冇競爭。而家就有啦。今日咧，我哋兩個喺度試車，唔係講邊隻話極限鬥高呢咪速嘅，係點樣避嗰啲慢車。係真係好刺激，真係好似打機咁啦。你睇下我啲鏡頭咧，俾大家睇下。因為咧，我頭先有幾個圈係好慢咧，隔離。我以為睇到我睇唔到，我就走埋出草地避。係啊，即係有少少驚地呢啲其他車，但係都好玩。今日好開心，我揾到一個後生仔啊，都唔係後生係嘛？哇！而家唔後生啦。Matt，你介紹自己先。大家好，我係 Matt， 我係香港澳洲混血兒，係一個之前係個專業賽車手，咁而家都仲有揸車嘅，咁我就識咗 James， 識咗我哋都差唔多10年啦，有冇8年啦。有，因為揸 AMG 啦，係嘛？係阿 Thomas 嗰陣時帶我哋比賽，跟住你又過嚟睇，我記得我問翻你。咁我點解今日揾咗阿 Matt 嚟做訪問咧？其實咧佢嘅賽車生涯好傳奇喎。點解我標題今就係闖手咧？佢真係一個闖手嚟。你由幾多歲開始賽車？你記唔記得自己？第一次玩卡仔咧就10歲嘅。我好細個。係啊，嗰陣時喺香港龍鼓灘有個卡仔場，就嗰陣時喺嗰度開始咯。我未去過其實，係嘛？即係整好我未去過，未整好之前我冇去過。係啊。咁你真係受惠咗喎，係咪？呢個香港嘅年青小朋友受惠嗰陣係嘛？好 enjoy 跟住就。好 enjoy， 開頭咧係得玩嘅啫，咁就可能每個禮拜去1-2次同爹哋去玩，跟住。就識咗啲人，就買咗架卡仔，跟住就慢慢去歐洲鬥啊，唔係 sorry， 去咗亞洲鬥先。亞洲鬥。跟住eventually 去咗歐洲鬥，跟住咁樣繼續上咯，係咯。係你自己中意定屋企人 push 你？係其實係冇 push 過嘅，但係我爹哋就好中意車嘅，就成日都即係有 classic car club 啊嗰啲咁嘅嘢啦，就好中意車，就識到Matthew Marsh， 跟住同埋好多即係香港一班車手啊。就喺嗰度發展出嚟咯，俾爹哋影響都係但係我影響唔到我個仔，我個仔完全唔中意車，真係唔中意。No， 咁跟住你鬥完卡仔之後，咁你有冇再進階嘅？有啊，鬥完卡仔我就嗰陣時17歲、17-18歲咧，就喺亞洲鬥翻呢個。嗰陣時有個叫做青少年方程式嘅，就 Formula Masters China Series， 就係 Volkswagen support。我記得有印象，係啊。係啊，咁就2013年啦，就鬥咗2年。同時間第1年嗰陣時咧，去到 sort of half season 咁上下，就有 call AMG 話有上嚟試車喎，咁我就飛咗歐洲試車，跟住就識咗阿 Mika Häkkinen， 跟住就2013年9月、10月嗰陣時咧，就係嚟咗珠海呢度鬥咗一場比賽咯。咩比賽嗰陣時？我開埋俾大家睇。嗰陣時係GT Asia 嚟嘅，就嗰陣時仲有 Earl Bamber 啊，佢哋一齊揸跟住我同 Häkkinen 就Häkkinen 喎，大家知 Häkkinen F1 champion 就同佢一齊 partner， 佢就 start 個 race 嘅，一起步咧就由第7名跑到去第2，咁就 pit stop 嗰陣時我就第2上翻架車啦，跟住就
淨係要過翻一架就我哋 end up 贏咗嗰場比賽。哇，amazing！哇，你真係好夢幻嘅組合喎，啱啱同一個好有經驗嘅車手一齊。真係 crazy！佢嗰陣時係真係我 hero 嚟噶嘛。佢啊舒麥加啊 Alonso 佢哋係嗰班人係我啲偶像嚟。我理解，因為你中意車啊嘛，係嘛。咁跟住鬥完之後有冇再參加同一比賽？有，跟住就13年啦，就14年繼續參加，都係參加翻個青少年比賽嘅，就方程式比賽。同時間都有參加呢個 Audi Cup，就同歐陽若曦啊、方俊宇啊、Marci Lee 啊，佢哋成班人一齊鬥。第一代嘅 R8。係啊。跟住再參加咗一兩場即係 GT3 比賽啦，跟住就嗰一年方程式就排第2名，15年咧就升咗上 F3 去歐洲鬥咯。哇！個 F3，因為以前咧多數咧臨去F1 嘅半腳時候咧就 F3 之後就係去 F1，而家就多咗 F2 啦。咁嗰陣時咧鬥 F3 你都唔少錢喎。係啊，嗰陣時好貴，嗰陣時一個 season， 仲要我個車隊係比較細咧，又唔係呢啲 Carlin Prema 呢啲咁嘅 level， 我個車隊比較細咧。都要50萬歐羅，哇！即係慳啲都500萬喎。你到 F3 嗰陣時啊，咁你同期話嗰啲對差咪好誇張、好激烈嘅？好誇張！嗰一年咧有 Charles Leclerc 啊，哇！George Russell， 哇 ！Mercedes，Alex Albon， 哇 ！Williams， Giovinazzi， 哇！喺而家喺邊啊？而家係法拉利嘅Hypercar Le Mans，係喎，但係Le Mans佢有贏嘅喎都。係有贏。哇！仲有Callum Ilott 啦，而家鬥緊 IndyCar， Felix Rosenqvist 都係鬥 IndyCar。嗰一年真係 Lance Stroll、Aston Martin。哦，係喎，哇！嗰陣時即係枕住成年咁樣一齊鬥喎。係啊。咁你最好成績嗰陣時試過咩位置啊？同佢哋最好成績咧就喺 Monza qualify， 我其實係跟住Giovinazzi 嘅，就 qualify 咗第8咯。哇 Monza 要求嗰個體能啊同埋反應要好高喎。係啊，個速度好快。係好快 high speed car。我哋啲 wing 啊，全部係最少 downforce 㗎，係最快速度。哇！好正。好我哋一陣間再睇下 Max 有冇同大家分享下。嗱，咁你個 background 咁犀利啦，你又學咗咁耐啦，咁其實你跟住之後搞啲咩咧？我15年 F3 之後咧，就諗住揾贊助商去鬥多1年嘅，就嗰陣時就係同 Benz 嘅 Junior Team 試車啦。咁佢哋話你想揸 GT3 又好，想揸 F3 又好，你總之係揾到啲錢翻嚟就得啦。但係就嗰一年就難啲揾到啲 sponsor，就同家長決定去澳洲讀大學，咁就一邊讀大學一邊鬥翻啲 GT3，咁就喺澳洲鬥咗3場 GT3，喺亞洲都鬥翻1場，跟住嗰陣時就16年，17年咧為咗錢啊，為呢啲嘢咧就決定 stop 咗。呢樣嘢我有樣嘢想同大家分享，聽你講完之後，其實咧賽車咧呢個 motorsport 呢個運動咧。好多時咧都真係去到讀書嗰陣時咧係有一個分水嶺，係因為啱因為你由青訓卡仔上方程式啦，啱讀大學繼續讀書啦，咁如果揸得好嗰啲梗係可以繼續留低啦。如果揸得唔好讀書，咁啊 Hamilton 都有講過喺 Instagram 度講，喂大家又去讀書啊。咁我亦都理解唔明白啦。但係我想講一樣嘢俾大家聽咧，我睇好多家長帶啲小朋友玩卡仔接觸賽車，其實咧。個家長有責話俾你聽，佢做緊啲咩講下。咁跟住你會俾幾多資源同埋點樣去 support 佢咧？你都要同個小朋友講，因為佢有思想開始。係。如果唔係咧，我見到喺我呢度發生好多次啊，即係同屋企人唔開心啊，又或者之前有個未夠20歲10幾歲帶佢爹哋媽咪嚟喎，話要鬥 GT3 啊，或者鬥一啲Porsche 級嘅比賽啦。咁佢就話你同我爹哋媽咪講啦，年幾多錢啦？咁我就將事實話俾屋企人聽。咁佢爹哋媽咪都經濟力都強，咁聽完之後，哇原來要500-600萬一年之後咧就即刻停咗。咁想話俾大家聽，其實有錢同捨得使係兩字嚟，或者屋企人俾你做都係同一個問題，所以我覺得真係要溝通咯。因為賽車 racing is money，唔係話普通人做，暫時喺香港我諗係咪可以咁講？香港同中國咧未好似去到日本同歐洲咁有制度同系統咯。
唔係唔公平啊！我想話，因為咧歐洲啦有車廠，日本有車廠，佢哋咧有啲機制咧喺方程式啊，喺卡仔啊，其實應該喺卡仔開始啦，佢哋已經開始咧揾一啲有 potential 嘅車手，跟住就上方程式，方程式再去歐洲比賽。而我哋中國同香港係冇呢樣嘢，因為呢個 motorsport 其實唔算 popular，其實去到你嗰個年代都唔算普遍。我嗰陣時未啊，尤其是而家你睇翻 F1 咧，F1 而家好 popular， 係因為 Netflix 出咗嗰集 Drive to Survive 啊嘛。但係嗰陣時人哋即係尤其是你係同啲贊助商咁樣傾，話擺個貼紙喺架車度喺歐洲鬥，佢哋唔明噶嘛，唔明點解要咁樣做咯。其實咧，我呢個睇呢樣嘢咧，嗱F1 車手每年都得嗰廿零人啦，係咪？咁如果你經歷嗰個過程咧，你做唔到 F1 車手，其實咧做下 manager 啊，或者做下其他賽事支援嘅嘢都得嘅。其實因為你本身有呢個 history 啦嘛，有呢個經歷啦，同埋又有呢個認知性啦，咁變咗其實好有機會已經同車廠有一個 connection，或者同啲大贊助商有經驗嘅交流。其實都唔係話一定要做車手，做其他都做到。我見到幾個歐洲車手做緊呢啲嘢。I mean 你睇下 Toto Wolff 佢以前都有揸車，你睇下 Christian Horner 佢以前都有揸車，咁好多呢啲大車隊 F1 車隊啲 manager 佢哋以前都有，其實係啊，亦都係有揸車。咁變咗佢哋可以進化退後邊啊，或者搞其他嘢咯。咁呢樣嘢其實咧，真係如果你真係唔想小朋友接觸咧，就唔好俾佢接觸 ，day one 就唔好俾佢接觸，等佢自己去處理。因為如果你帶咗佢開始咗一樣嘢咧，如果佢又揸到有成績咧，你一嘢閂停咗佢咧，其實好難有解釋俾你聽。我就好早已經同媽咪爹哋有個 deal， 話佢哋話會繼續 support 我玩，嗰陣時仲係卡仔嘅，佢話繼續 support 我揸卡仔，但係我一定要喺學校攞到好成績，佢先會 support。哦，明白，都即係交換條件咯。呢樣嘢係溝通咯。其實我覺得喺個賽車圈度成長咧，令到嗰個小朋友成長得好快。因為其實一個好小嘅社區啦，見晒好多唔同嘅人啊，唔同嘅嘢啊，令佢會成長強大得好快咯。亦都好現實咯。係啊，同埋你輸得多過你贏噶嘛，咁你會好早已經學識點接受失敗。係啊，真係嘅，接受失敗一樣嘢係好睇佢個情緒啊，個人嗰個 EQ 呢樣嘢係可以訓練到一個小朋友嘅心態咯。咁當然啦 ，Racing is Money 賽車真係需要好多錢。咁啊，今日試完車啦，好開心啊 Matt 過嚟同我一齊玩啦。大家如果記得中意睇嘅話 ，subscribe 點讚俾 like 留言，多謝你哋支持，拜拜，恭喜發財！